嘅。唉，今天又要出發啦，去哪裡啦？我們現在要去石根江，今天是去石根江。今日呢，我哋有一共8趟摩托車從蒲種出發，展開咗一場向住石根江嘅輕鬆旅程啦。大概經過1個小時嘅行程，我哋抵達咗呢個 Jeram 嘅新樂茶室啦。咁呢度嘅菜包呢係非常有名嘅，皮薄含香，係嚟呢度必試嘅小食。早餐過後，我哋前往咗呢個Kuala Selangor嘅歷史名地 Bukit Melawati。Bukit Melawati 曾經喺18至19個世紀係Selangor蘇丹國嘅重要行政同埋軍事中心嚟嘅。我哋購買咗每個人5箍錢嘅小卡車電票，就乘坐呢個小電車慢慢登上山頂啦。沿途呢，不但只可以欣賞下壁畫啦，仲可以遙遠到周圍嘅美景同埋風景嘅。嗱，大約2至3分鐘之後，當我哋睇到高塔嘅時候，就知道目的地到咗啦。咁迎接我哋係一班好可愛嘅小熊熊馬騮仔啊！山上呢仲有一座博物館嘅，就係詳細記載 Bukit Melawati 嘅歷史啊，其實係值得一遊嘅。接落嚟我哋就抵達咗呢個石根江碼頭嘅，呢係近年新興嘅旅遊打卡點嚟嘅，咁吸引咗好多遊客先嚟拍照啊、打卡啦。寬廣嘅碼頭，清新嘅空氣，嚟到你呢心情特別爽嘅。觀光完咗個石根江碼頭，有少少口渴，咁口渴之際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阿華芒果園啦。呢度嘅芒果新鮮又香甜，當然啦，少不了嘗試佢嘅招牌嘅芒果冰啦。嚟到石根江呢，必不可少嘅就係欣賞一望無際嘅稻田風光啦。咁石根江呢，被稱為魚米之鄉，響度生產嘅稻米係品質優良嘅，遠銷各地。咁我哋又參加稻米嘅展覽館，了解咗稻米嘅種種過程嘅歷史啦。係午餐時間到啦，我哋就選擇咗阿 Q 海鮮餐廳用餐啦。嗱，呢班就係我摩托車嘅朋友啦，佢哋都肚餓咗啦。新鮮嘅海產，簡單嘅烹飪，每一道菜都保留咗食材原味嘅鮮甜，真係令人回味無窮。嚟到最後一站就係石根江最著名嘅打卡地方啦，熱浪沙灘同埋許願樹。響呢度你仲可以睇到熱鬧嘅市集。咁呢度有好多小朋友啊，同埋家庭啊，都有時間你都會嚟呢度。呢度就有好多大船咧，都停響呢個海上邊嘅。附近呢亦都有一個凝望亭嘅。響呢個凝望亭，如果你望向大海，海天一色，令人心曠神怡噶。